咁如果呢一套《Kamen Rider Zeta》拍完之後咧，我諗住開個另一套戲，即係有啲似古家同阿極陀嗰種感覺嘅。我想開一套咁嘅戲咯，即係拍完 Zeta 先啦。即係呢套戲仲係計劃緊嘅，即係話如果拍得成 Zeta 咧，咁就要開呢一套戲啦，就係咁樣啦嚇。即係簡單啲講就係，如果 Zeta 拍完，我就會開呢一套戲啦。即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咩古代戰士嗰啲感覺係啦。好，拜拜。即係嗰啲咩未確認生命體嗰啲咧，即係古家嗰套劇啊，同埋阿極陀嗰套啊，咩Unknown啊嗰啲啊，我哋消滅Unknown啊嗰類啊，即係唔係啲咩機械變身嗰啲啊，係原生狀態嗰種感覺。諗住開啲咁嘅戲嘅我係啊〜